最起初車到啲香港客咧，佢哋嗰個反應都係好詫異，點解英國巴士司機講廣東話喎？我成少少。巴士司機其實都係一個藍領嘅工作啦，相對上係用一個勞力去 earn a living。將來嘅嘢就我哋冇人會知道啦，或者有一日我可能會返去原本嘅行業，但係我會視我而家嘅經歷啦，而家嘅工作啦，會係另一種嘅挑戰咯。我哋應該有10分鐘到15分鐘喺廠度揸出去咯，即係再提早15分鐘到，跟住咧又再提早多15分鐘，就係我哋打卡嘅時間。5:5打卡，5:8出廠，應該我開5:10，咁跟住開到去倫敦應該係8:半呢一班車就。喺香港長大嘅 Edmund， 而家係一位英國嘅巴士司機。佢2020年底知道推出 BNO 簽證計劃之後，就同媽媽嚟到英國定居喺雷丁呢一度。Morning。Hi, how are you？ 到埗嘅時候，英國仲係受疫情影響 ，Edmund 揾唔到本行相關嘅白領工作。當時英國運輸業客運同貨運司機短缺，佢應徵雷丁一間巴士公司做司機，最後請咗佢。2021年底，佢考到巴士駕駛執照，正式成為巴士司機，一直做到而家，主要負責雷丁到倫敦嘅路線。冇特別嘅，我哋要攞個 duty card， 跟住攞埋張火車飛，回程火車飛，跟住。Morning, how are you? Okay, buddy, yeah? Okay. So, TV star. Oh, right, So- there we go then. You'll be all right. Yeah, no problem. So, we have to check the diversion of the day as well. So, basically, luckily, we don't have any diversion of the several route today. Monday, October 6th. Not for us， 唔係我哋呢個夜晚。咁就我哋做咗一個最重要嘅 ，we have to check the bus。Edmund 揀喺雷丁定居，因為佢大學本科同碩士學位都係喺雷丁大學修讀。主修食品科學嘅佢，畢業之後返香港從事食物安全管理，負責食品工廠嘅品質監測，工作性質同而家好唔同。Hey, how are you, mate? You all right? Good to see you, man. Looking healthy. 因為我以前係從事啲同食物安全有關嘅工作，咁我哋好多嘢都係要直接去到前線嗰度去同同事溝通啊，做 training 啊，或者同佢哋合作去解決啲問題啊。咁其實我哋又唔係話太過 office 啊，我哋個 culture， 我哋好多嘢反而要係 on to the ground 咁樣咧，去同前線一齊合作。我哋首先就係會着晒啲車嘅燈啦，佢跟住就我哋就落咗車巡咗一轉先，睇下車外邊嗰啲燈得唔得？咁我哋要開埋個電筒照一照，睇下燈有冇問題啦。跟住睇下個車身有冇啲刮花啊，同埋睇埋個電子牌 work 唔 work 咯，個水撥嗰啲正唔正常啦，個擋風玻璃有冇爆嗰啲。睇埋個轆，即係嗰啲 fuel gas indicator 全部對位啦，喺晒度啦。咁我哋呢個倫敦嘅702路線有啲特別啦，我哋因為長途啦，而且即係遊客比較多，佢哋比較需要呢個即係嗰個 mobile charging 啦。咁我哋呢個都係要 check 一 check 嘅。
係起身先，驚佢可能有啲 sharp objects啊！我哋嘅標準係以上嘅燈光。 Edmund 做咗8年食品安全管理，嚟到英國之後要由頭學起去考巴士牌，好彩得到公司嘅在職訓練，最終順利通過考試，攞到牌照。而家佢已經對呢份工好熟手。Testing。呢個就係一個售票機啦，佢亦都係一個叫做內部嘅通訊功能嘅，即係例如佢有咩信息要話俾我哋聽，或者我哋要聯絡佢，亦都可以去用一個好似 WhatsApp 咁嘅，其實即係等於去 contact 佢咯。例如一啲安全有關嘅消息，亦都會嘅 message 都喺呢度啦。我哋而家行到啦，而家。呢架將會係呢個87 K 啦，呢個大學站而家呢個去錦英苑嘅馬鞍山錦英苑，咁就呢個係叫做富豪嘅超級奧林比安啦 ，Super Olympian。咁嗰個車身係配呢個 White 嘅 Explorer 嘅車身，咁就即係等於我而家呢個嘅同一個車廠嘅。Edmund 喺香港嘅時候已經係一個不折不扣嘅巴士迷，甚至玩巴士模擬駕駛遊戲都會用到真實嘅巴士軚盤。佢喺本身係得咁細個嘅啫嘛。因為咁，佢先至會去應徵巴士司機。不過嚟英國之前，冇諗過自己有一日會揸真正嘅巴士。因為通常都會搭巴士，咁所以都會唔會話專登走去追巴士，但係會喺平時搭嘅巴士之中會去留意嗰個巴士嗰方面，例如佢嘅型號啦、佢嘅性能啦、佢嗰個車廂嘅配置啊，咁亦都會儲同埋整一啲巴士嘅模型啊，咁嗰啲咯。過到嚟英國，尤其是做咗巴士司機，我覺得唔係個興趣唔係減退，而係轉化咗，即係用咗唔同嘅方式，可能將自己嗰個對於巴士嘅興趣就融入咗喺自己嘅工作入邊咯，會係。Edmund 雖然滿意而家巴士司機嘅工作，但對於唔能夠繼續佢投入過努力同時間嘅食物安全專業，仍然會感到可惜。其實 Reading 嚟講咧，一向對於香港人嘅印象咧，都係一個大學城。咁就因為呢度比較為人熟知啦，就係呢間 University of Reading 啊，就係呢間。我以前主要係搭呢個21號為主嘅，因為佢喺我當其時個宿舍嗰度樓下，直接就翻到嚟大學呢度。當時就做乘客比較輕鬆，而家做司機咧會睇到原來其實個巴士點解會 delay 啊，或者我哋要等車嘅背後咧，其實係因為好多交通啊，或者好多嘅原因，即係有陣時係在所難免嘅，有陣時。雷丁大學係 Edmund 喺英國最熟悉嘅地方，間唔中佢都會翻嚟懷緬一下。咁過咗個站入邊嗰啲嘢就一樣，就會係白色呢一棟啦，就係我哋嘅以前社嚟 Football Science Building 咯。改咗名喎。我哋呢度入邊咧，其實課室就唔係好多，但係呢度主要係我哋嘅 food lab 喺入邊咯，即係啲 food processing lab 咯嗰啲。即係例如我哋以前喺呢度試過整奶粉啦，亦都試過整罐頭嘅，亦都我哋呢度入邊咧有好多唔同嘅食品工廠有嘅設備咧，都喺入邊。
咁始終即係能夠 spend 到咁多時間喺呢一行，即係喺食品嗰方面都唔單止係 experience， 可能有個 mission 喺入邊啦。咁但係我都覺得都值得借呢個機會去嘗試下其他新嘅嘢，咁等自己擴闊自己嘅接觸面啊咁樣咯。同埋最主要其實我覺得呢個都係我人生嘅其中一個階段啫。之後嘅嘢好難講啊！即係等於而家我做呢行，其實佢支持我嘅都，但係就始終心入邊都有少少唔係咁好受，因為始終我哋華人嘅傳統思想係覺得讀咁多書點解做藍領啊？其實除咗未來之外，仲有就係安全嘅問題。因為無論香港定英國啦，都有唔少嘅巴士嘅意外啦，可以話係一次意外足以致命嘅，真係可以。咁所以咧，我諗作為父母嘅唔會唔擔心自己仔女會發生意外咯。即係我哋朝頭早入倫敦例牌會咁樣塞車嘅，朝頭早，因為翻工翻學嘅人多，但係條路就得咁闊，前面仲收窄添。喺英國嚟講啦，啲人係比較睇到我哋巴士司機喺一個社區入面嘅角色啦。Thank you, bye bye. Thank you very much. Thank you very much. Thank you, bye bye. You too, bye bye. Thank you. 每一轉車都可以出嚟感受下倫敦嘅節拍啊，咁樣咧，對比同以前淨喺 Reading 咧，都係兩種唔同嘅感覺，都每一轉都幾新鮮，每一轉車都。我嗰陣時係新人嗰陣時揸10號咧，最起初車到啲香港客咧，佢哋嗰個感覺咧，嗰個反應都係好詫異，好驚訝，究竟點解英國巴士司機講廣東話喎？咁但係後來可能因為佢哋喺度我哋喺度日子耐咗啦，咁就佢哋相對上會慣咗香港人已經融入喺唔同嘅各行各業。試過有一個客咧，佢同我講話，佢有個教友去見工，佢嗰個心就好彷徨、好忐忑嘅。但係咧，佢係上到我架4號車啦。佢話俾咗佢好大嘅強心針啊，俾咗佢好大嘅鼓勵，話原來一般覺得我哋新移民咧唔係咁容易可以做到巴士司機，因為要適應呢度嘅環境。要對呢個環境有一定嘅認識先可以做，但係原來我哋都可以做得到。咁嘅時候咧，變咗佢好大鼓勵。Go down, third exit. Yes. And that will be the stop. Thank you. Okay, catch you later. 喺 Reading U 讀書嘅時候，我個 mentor 咧，咁佢同我講話，呢個人生係冇一個 ultimate 嘅 route 嘅，其實係冇話一樣嘢可以一條路就行得晒成個人生。呢樣嘢都好啟發到我，所以都令到我都願意去嘗試唔同其他嘅事物咯，唔同嘅工作。或許可能第日有機會可以，即係亦都係我其中一個嘅計劃。可能喺有一個階段，我會翻去可能個 food industry 嗰度工作啦。